主嘅慈愛比生命更好，有主嘅慈愛進入咗我哋嘅心裏面，我哋嘅生命呢就能夠被改變得有意義。環顧四周，無數嘅人，佢哋嘅生活真係被罪惡捆綁，佢哋痛苦無助。正如經上所說，耶和華見人在地上罪惡好大，終日所思想的盡都是惡。喺創世記6章5節嗰度講嘅，佢哋痛苦無助。雖然如此，但係神嘅愛仍等着罪人去悔改。然而，我哋要接受主愛嘅人，有冇活出愛嘅生命呢？如果我哋冇，我哋真係要去思想，我哋要改過，我哋去學習，真係要活出愛嘅樣式，活出主嘅樣式，我哋要努力。所以希望大家都能夠藉着我哋每天嘅生活，我哋要活出，要努力去見證基督，唔驚任何嘅攔阻，憑着愛心去做。喺地鐵車廂裏，我哋睇到一個令人省察嘅宣傳，喺度咁樣講嘅，佢話讓助他人，你做得到，係鼓勵我哋互相嘅讓助，唔好顧住去霸位俾自己坐，要去關心有需要嘅人。咁樣喺呢個宣傳字幕係英文呢，係更加嘅顯得清晰。佢呢度咁樣講，佢話 Show you have a loving heart, let's care for others， 真係顯得很可愛，用愛心去讓位。愛心其實人人都有，但係未必人人都肯活出呢個基督嘅愛出嚟。我哋基督徒有時都忽略咗嘅，所以求主教導我哋，加能力俾我哋去彼此嘅勸勉，彼此嘅扶持，將主賜俾我哋嘅愛心活出嚟，使到別人得益處，主嘅名亦都係得榮耀。我哋常常可以默想下經文，喺馬可福音12章30至到31節呢度咁樣講，佢話你要與全部嘅心志、情感、理智和毅力愛主你的上帝。其次係你要愛別人像愛自己一樣。冇其他嘅誡命比呢兩條嘅誡命更加嘅重要㗎喇。所以親愛嘅弟兄姊妹，我哋要省察，我哋有冇照着主俾我哋嘅教導去遵守佢嘅話語呢？求主繼續嘅提醒我哋，感謝主嘅愛。